明哥到咧，真係啊！咦係喎，明哥換咗 skin 咧。好啦，咁就依家玩100 game 啦。你講咗開場白未啊？講咗啦，唔係喎，未喎。唉。好啦，各位觀眾大家好，我哋係星辰工作室。我係布丁。我係雪滿 Lindy。明哥喺度，佢唔知呆咗種鬼嘢。咁我哋玩100 game，衝啊！玩長嗰個啊，定 server game 啊，定玩邊個啊？都話就 survival game 啊，100 game 啊。係啊，冇啦，我100 game 好差嘅啫，我只贏過1-2次咋。我哋3個一齊添喎，點會唔贏啊？最側邊嗰個。唔得，拎機啊！好得到啊，拎機都。3、2、1，我撳。最側邊嗰個 running 嘅。喺呢度啊！做咩啊？好啦，嗰邊。啊，未落 in 啊 ！Sorry。in。我見到最側邊嗰個。快啲啦！入咗。我見到你哋啊！我都入咗啦。呢個場。我哋3個連埋一齊。我敲個機。我哋攞完一個箱之後就向後走。呢個係呢個。我只有見到 bikini。我哋約住咗先啦。我哋咧去攞完一個箱嘅嘢之後。我為咗俾大家睇到我嘅，諗住就咁啦，係咯，就咁啦。啊！你呢個衰仔。我本身係跟住0.12.1㗎，為咗你哋我已經冇啦。同埋你玩呢個商法都唔可以0.11.12啊！係應該話0.12.1。而家應該有冇標靶啫嘛？可能有啦。之前我標7，跟住再更新都已經有標7去。快！我哋搶咗個箱之後就向我哋而家後面走。我突發地都冇用。喂，你開咗呢個箱？走。我個箱都冇拎啊！唔係啩？走。我有啲嘢可以俾你。喺邊？行啦。喵沙。行啦！跟住我。行啦，去後面行。我想講呢個場應該冇乜箱咯，之前我玩嗰個場咯。咩啊？我俾件衫俾你，你咩都冇啊，呢啲。唔係，我有，只不過我冇着住咁解啫。你快啲着啦，而家快着。你要冇衫啊？我冇衫。我冇啊，我都係得鞋同埋褲啫嘛，冇啦。我冇衫啊，有冇得？你有冇衫？我俾呢個。OK， 行啦。喂 ，Lindy 過嚟啊！我有條好啲嘅褲啊。俾我㗎，多謝喎。點解我2個唔係1個？我俾對好啲嘅鞋，你有冇鞋啊你？我有金鞋。我冇鞋。我俾對鞋俾你啊！我冇咗對鞋，唔知點解。佢會叻機啊！走啦！有冇劍啊你？地。我有斧，木斧。即有攻擊。有嘢啊！有花㗎。我想行上嚟，唔知點解癲咗。加油努力，因為你拍緊片出力嘅。呢度有個箱呢，你哋2個都冇睇到咩？啊，後面都有箱。哇！鑽石。嚇，1粒啊？係啊。幾好。走。等我陣。等我開一開嘢。我而家都係得。差啲走人。啊，拎咗添俾你。附近冇人。好。喂，你得未？走啦 ，Lindy 走啦 ，Lindy。我見唔到你哋。喺你後面咯。喺我後面好啦，咁跟住我啦。跟住 Lindy 啦，我哋2個。咁第2個啦聲。Lindy 見到我哋。你要唔要褲啊？係。我冇咩啊我要件衫多啲咯。衫夾我都冇喎。有鎖鏈夾。你唔係着緊啦咩？唔係，我有2個好似係。係啊，我有2個。等等啦。
係啊，金劍同金斧邊個多啲攻擊力啊？咩啊？金劍同金斧，哦金斧。金劍啊！金劍好啦。喂，等等，我哋等埋 Lindy 過嚟啊！快啲行啦，快啲行！嚟啊！我力機啊，抽你個筋啦！哇，好叻啊真係！我唔叻喎。而家我哋係馬矮，而家佢。我冇拍片嗰陣時都唔係幾叻啊！正常我放片。啊！有聲，停！呢係邊個頭先冇到個聲㗎？到。喺邊啊？你個頭啊！啲咩啊？有多多鑽石，有冇木條？有冇木條？你哋有冇木條？我有一條。哦，去中間，我哋去中間，翻返去中間，合把鑽石劍。咁鑽石劍邊個拎啊？咁梗係最叻哼雞 game 嗰個明哥啦。但係你佢會出賣我哋喎。唔會，我唔會。你唔好唔記得。我唔會㗎。係啦，上次咯，佢啊，殺咗我啊佢。衰仔。知唔知咩叫朋友啊？之後俾咗你之後就唔係朋友係敵啊嘛。唔係。佢講得好。算啦，整完劍之後，算啦，我知道自己㗎啦，一定會輸俾你哋。嚇！我唔會殺你哋咯，我會等好多分鐘之後佢就會一齊贏咯。真㗎？係啊。得㗎。咁就唔好互打住先，但係我驚係因為我戰鬥力係你哋兩個當中最差㗎。你個頭。喂，我完全揾唔到中間喺邊喎，有冇合成台？我揾合成台。我見到中間呀，看到。喂。你喺邊啫㗎？下邊啊。你喺邊啊？得，我見到你個名牌，得，你帶落嚟。唔係點算啊？我好似攻擊最差啊！我射劍咋，你金劍。咁你拎鑽石劍咩係？有啲咩啊？啊斧俾邊個拎啊？布丁拎啊？布丁你拎斧同埋啲裝下點啊？有人，大家戰鬥。好多戰鬥。我哋開始。等先，你唔好行得太快，我哋都喺後面啊！你死啦，4個3個，你翻去啦！過嚟啦你，嗰度 team 嚟㗎。我就快死，快過嚟！快啲我哋要殺晒啲人先啊！俾人棘住咗蜘蛛網啊！快啲嚟救我！你哋護住我！好叻嘅 FK 叻，呢個係你嚟嘅。護住我！我喺中間跌緊落去。快啲開始打啦！我燒咗。我就快死。喂，我冇木條啊！掉支木條嚟啦，你哋。喺邊啊？下面個水凼度啊，跌落嚟，你全部都跌落嚟啊！俾支木條俾我，掉俾我。你死咗啊？未。我死啊！我上唔到去啊！跳落嚟啊！快啲跳落嚟上呢度。我跳到嚟啊！有冇嘢食？有好多，分析掉俾你哋。我冇血啊！快啲拎！哎呀，你吸咗，係俾佢啦。我知我而家掉緊我啲蘋果俾佢，接住啊明哥，呢度。我回血啊喎，冇。就你一份。你要，我俾啲嘢俾你啊，俾啲 war chicken 俾你，生雞啊。我有好多嘢食。哎，對有條路喎，我見到個箱。走啦！哎，有鐵甲。嚇，條架我要。佢哋都唔識落嚟哎，呢度，見唔見到因為我？我得好少嘢咋我。鐵甲，你話係生。喂，佢哋想落嚟啊！殺咗佢啦！我有鑽石劍。明哥，你用完把鑽石劍之後俾翻我得唔得啊？佢哋落嚟！死咗啊？我殺咗佢。有 diamond 啊？係啊。幾多粒啊？我2粒。我要喎。有冇？你俾我整俾你，俾可唔可以俾我？我好似係全隊攻擊最差喎。係咯，俾佢啦。我換件甲啊！等一陣，我掉啲冇用嘅嘢先。我而家搜羅緊食物，因為我哋一陣間轉走。俾支木棒俾我。
俾支木棒俾我啊，明哥。誒，要唔要鎖鏈盔啊？我呢度好多箱。damage，俾個劍我啦！佢殺緊我，邊個？我食嘢。邊個？佢好識得故仔你。我哋等時間，大家。可唔可以俾個鑽石劍我？真係好想要。冇啊，我哋冇整啊，大家唔使殺大家，我哋等大家等。有冇人選去嗌我個蛋糕啊？食啊！好啊，大家一齊食啊！蛋糕。見唔到啊！我擺咗啊！有一個蛋糕啊！等先，我望下先。好。啊，見到啦！啊，搞掂。有蛋糕啦！好攰啊！好啦，我哋而家等時間過，耶！我哋嘅勝利，好耶！我哋。屬於我們的勝利。耶！其實我啱啱最後我喺嗰個箱度搜到一粒 diamond 㗎。我揾到2粒 diamond，我執到。有冇人真係唔係滿血㗎？冇啦。我滿血。好似裡面裝備最差喎。明哥你都滿血啊？裝備有幾多？裝備有9格啊，39格。你3格噃，我係裡面裝備最差嘅陰公，你哋仲俾把diamond劍俾我，俾我拎多好啊，唔該。我有好多，我有鐵鞋啊。鐵衫。Lindy 你過嚟啊！鐵鞋邊啊？後面。鐵衫。鐵鞋後面。係。鐵衫。去明哥嗰度，我等陣先，我見到啦，原來我啱啱拎咗好多鎖鏈嘅盔甲，隔離拎咗好多鎖鏈嘅盔甲。我有冇鐵衫喎？我想有冇多件鐵衫啊？鐵衫，我冇得鎖鏈，我得鎖鏈。你咪着緊鐵衫咯你。嚇唔係我鎖鏈嚟喎就鐵衫嚟㗎。即係我掉垃圾。對鞋咧。有成副鐵裝啊我。下面係咪用岩嚟㗎？係啊，所以你唔好跳落去會即刻殺咗你。唔好殺我！好驚啊！嗱 N 啊，2分鐘啊。掉垃圾啊我哋。掉緊。掉咗。我哋玩掉垃圾。唔可以互殺啊！我好驚明哥佢殺我哋。我冇啊。因為佢係當中係最。喂 ，Lindy 過嚟啊 Lindy。嚇？我有條鐵褲啊。我唔係鐵褲咩？哦，鎖鏈褲係。咁你就成套鐵喂，邊個有事啊？咩？我對鐵鞋喎，你要唔要啊？我着緊鐵衫。唔係啊，你係黃金鞋。點解都係黃金鞋嘅？我要呢個。你唔好射我哋啊！算，我唔會俾你㗎，我見到你有功。算，我俾裝甲俾你啊，我俾鐵鞋俾你啊，呢度接住。呢度啊？前面啊，前面。係啊，行啦。執咗啦，係啊，執咗啦。你執咗啦。我們是共同的。耶，1分鐘。你係咪真冇啊？我俾頂帽俾你啊？唔係喎，我冇鐵帽啊。鞋嘅，我冇鞋嘅。你咪着咗鞋咯。我見到你着緊鐵鞋喎，睇。我冇點解你見到我着緊金鞋嘅？其實我覺得咧，人哋咧，我哋3個聯隊咧，其實人哋應該驚㗎，所以先好。我哋前排跟住係喺度揾到箱。我 diamond 啊，邊個要啊？呢個係又係我做嗰啲嘢。我有2粒 diamond 啊！呢啲係咪結婚戒指嚟㗎？結婚戒指？嚇？姊弟戀啊！你哋2個。我才不要呢！佢想我都唔想啊，唔該。OMG！我哋開多個蛋糕嚟慶祝啦！好啊，擺埋一齊。我贏咗啦！贏咗啦！耶！你 diamond 劍啊你，嘥命！我粒 diamond 都冇啊，俾晒你哋2個。你冇咩？我俾啊！我俾你。俾唔到㗎，依家你掟出嚟㗎，就等於冇㗎啦，就會唔見咗㗎啦。好啦，咁我哋今集嘅時間就係咁多先啦，贏咗咯，耶！哇，14分鐘啊！快啲！拜拜。